雖然我已經唔知講過幾多次一樣嘅說話，但係我都一定要講。大雄啊，日光日白唔好瞓覺啊！但係我都仲係好眼瞓咯，唔可以快啲到夜晚啊！最衰都係日頭嘅時間太長啦。咁都冇計噶，地球係慢慢咁自轉噶嘛。好啦，俾啲活力出去玩啦，行啦行啦！大雄啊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好心你就小心啲啦，大雄。最衰都係地球有引力，搞到我跌落嚟呀！就講埋啲冇道理嘅嘢。前面都仲係好凍啊！喺地球呢個星球度出世真係好慘啊！係啦，又要去更加適合居住嘅星球啦！我而家要喺夢入面去搵一個幸福嘅星球啊！狡辯完之後又即刻瞓翻。咁你係咪真係去㗎？邊度有咁嘅星球啊？我哋可以即刻製造啊！根據你嘅喜好去整。用呢樣嘢去搵星球啦！哇！喺呢個太陽系裏面，有好多個行星圍住太陽不停咁轉，地球係其中一個。喺呢一帶有好多細小嘅星球，我哋隨便揀一個啦。就呢個星球啦。話晒我哋今次係要去宇宙嗰度，小型氧氣樽同埋宇宙雨箱，只要將小型氧氣樽塞入鼻哥窿度，一支就可以維持到6個鐘呼吸。搽咗呢啲宇宙雨箱之後，佢就會發揮出太空衣嘅作用噶啦。好，準備好晒啦，出發啦！係點嘅星球咧？好期待啊！哇！一時大意咗添，因為呢度係真空狀態，所以空氣會流出嚟噶。哎呀，大雄咧？哆啦 A 夢！我喺呢度啊！快啲救我啊！弊啦！因為呢度引力細，所以少少衝力就會飛到好遠噶啦。呢個星球好危險喎，好凍而且好黑，感覺真係唔係咁好喎。所以而家就將佢改造成適合居住嘅星球啦。應該整咩先好呢？整咩先呢？首先我想要綠化。如果要種植物嘅話，首先就需要有水、空氣同陽光先得。水就由屋企輸送過嚟啦。係啊！哇！哆啦 A 夢拉咗水流過嚟啦！嗰座係我而家用呢座嘢嚟製造緊空氣啊！所以頭先我先冇被吸過嚟。慢慢變得光咗啦。係啊，因為空氣會將啲光反射，所以地球先至會咁光。跟住到水。哎呀，冇水嘅。有冇搞錯啊？而家有大海同陸地啦。跟住係撒種子，我哋用佢嚟種植物啦。哇，身體好輕啊！因為引力細，所以連海都可以跳到過去，感覺好正啊！係喎，星球嘅另一邊係夜晚。到咗
夢呢？咩事啊？大雄，哆啦 A 夢，你喺嗰個窿度做乜嘢啊？我爬咗去星球嘅內部點火啊！講起上嚟又真係慢慢變暖咗喎。水蒸氣喺海面慢慢升起，形成咗雲啦，係雨雲。哇！落大雨啊！咪啦！你冇事啊嘛，大雄？就算跌親都完全唔覺得痛啊！因為呢度嘅引力細啊！我成日都跌親，呢度真係好啱我住啊！睇下，啊，雨水會向下流動，細小嘅水流聚集埋一齊就變成河流，然後流入大海。哇！周圍都有綠色嘅芽啦，開始生長出樹木同草，啲樹細棵得好誇張啊！呢啲樹係用嚟做特攝電影嘅迷你場景㗎。變成咗一個好靚嘅星球啦！去到而家，我希望可以有動物啊！我頭先已經喺海水裏面放咗動物元素湯落去咧，你用顯微望遠鏡試下睇啊！哇，已經有生物啦！係魚啊！因為係速成嘅，所以進化得好快啊！已經到咗恐龍時代啦！好可愛呀！好痛！哇，係暴龍啊！好痛啊！唔好喺度讚嘆啦，快啲救我啦！乖啦！好可愛呀！啊，個天突然黑咗。因為呢個星球自轉得快，所以好快到夜晚啊！咁嘅話就唔會悶啦。我哋係時候返去啦。哇！呢邊仲好光喎。仲係4點咋？地球真係令人好心急啊！好好咁期待聽日啦。大雄，又是日光日白喺度瞓覺，快啲起身啦！因為出面真係好凍啊！你唔好咁多藉口啦，而家天氣啊不知幾好，快啲出去外面玩啦！咁凍嘅日子我唔想出去啊！有個同我一樣嘅細路，佢究竟點樣生活咧？果然係好凍啊！我返嚟啦！而家變成點呢？哇！已經有城市啦，同我哋個城市真係好似啊！大雄，哆啦 A 夢，你都喺度啊？睇下嗰度，同我哋屋企一樣噶，有個同我一樣嘅細路，佢過緊點嘅生活咧？果然係好凍啊！可唔可以快啲到夜晚啊？你打算一直喺被竇度唔出嚟呀？最衰都係日頭嘅時間太長啦，又講埋啲冇道理嘅嘢。我而家要喺夢入邊去搵一個幸福嘅星球喎，狡辯完之後又即刻瞓翻。就算喺唔同嘅星球，大雄都仲係大雄啊！